就呢個香港本地人帶你去體驗最正嘅中環夜生活路線，去4間我超中意嘅 bar， 一晚試晒由經典好飲到創新香港特色到獵奇 cocktail， 呢個係朱紅嚟㗎。同你講，中環嘅酒吧重點唔係酒，係佢啲嘢食，係正嗰啲酒咁多嘅拉。至尊版袋仔麵再加菠蘿包，連配酒嘅芝士都變成主角，仲要去咗試想食好耐嘅 cheese omakase， 哎呀，好似有啲離題添。當然啦，覺得夜生活就會同你講邊間 clubbing 最好玩咧。這場影片乾貨版本，全部自費自己去嘗試，十分之真實。我真係一個好稱職嘅博主，飲咗15杯之後倒下嘅我都錄俾你哋睇。有好多人問我喺香港蒲究竟着咩衫？其實着咩都得，你着睡衣都得嘅。因為其實我好多朋友都係放工之後去，佢哋着 office 咯。如果唔係由 office 出發，由屋企出發，咪着得靚啲咯。頭髮就咩頭髮？我同你講，香港人淨識兩個頭髮，一個叫直髮，一個叫捲髮。我每一次出去玩之前已經預判到我翻屋企即刻瞓覺，絕對唔會洗頭。我超級保我啲頭髮㗎，所以夜晚我一定會用到我嘅老朋友。就我之前冇講過都猛推的卡斯，呢個話 me you gonna fall in love。佢唔係油嚟嘅，佢好似護膚物嗰啲質地，佢唔係黐立立嗰啲，而係你一推開就變成水水地嗰啲質地。佢係濕髮同埋乾髮都可以用，佢用完之後咧會令到啲頭髮好順好。仲可以同時修護頭髮嘅損傷，呢個係我自己提出要強調嘅，就係佢真係一啲都唔似立立，我真係覺得好 amazing。一邊搽咗一邊冇搽，區別都幾大。同埋另一個正嘅 point 係佢超級香，係一種暖暖嘅木質香，嗰個香再光明正大嘅香，唔係一樣嘅香，係超級有魅力㗎，充滿魅力咁樣開始我哋今晚10個鐘頭夜生活長跑。第一間就係呢間6Color，個門口裝修到成咁密室咁，事實係同密室一啲關係都冇，但係咧個裝修喺夜晚有啲。喺中文有香港特色嘅啦，佢呢間嘢係用香港18區作為主題，呢度係離島區，上面咧打陣我哋再去飲酒，喺呢度飲住 mocktail 先。第一個係芫茜可樂雪糕，不得不說這個 mocktail 超似啦打。如果你中意食芫茜飲可樂，你真係可以喺屋企試下整呢個，你會覺得好正。Not bad, not bad. But，如果你叫我用128蚊去買呢杯嘢咧 ，never again。呢次當係買咗呢個 creation，你呢度真係唔使買 mocktail，買啲錢喺嘢食同酒啊，唔該超正。upgrade 版嘅袋麵啊，我細個成日食㗎，去旺角都成日食。佢呢個係超級 upgrade 版，啲麵係同香港本地拉麵店合作，所以超正。配料係細個嗰啲加大版，未見過咁大嘅八爪魚，但佢隻味依然係細個嗰隻味，超級濃嘅香蒜味，我係有被驚豔到嘅。因為我食過呢啲袋仔麵最好食㗎，當然佢都係最貴㗎啦。下一個係菠蘿漢堡包，我包你未食過呢種口味，佢係黑醋洋葱 with 梅菜肉餅。我想講係好食到我覺得頂啊！就算我知道佢肥到黐線，喺我眼裏面佢係乜2000卡我都願意一大啖食落去，仲有勁大嘅牛油喺中間咯，但係因為又要留埋水，佢完全都唔會膩，即係話菠蘿包嗰種甜。哇！佢哋個叉燒頂呢個價格係香港有更加好食嘅叉燒，所以唔使停。嘢食上算出色，但係佢哋嘅 cocktail，oh my god！因為全部咧，我哋都係走翻每個區去設計嘅一個cocktail 嚟。第一個就係尖沙咀區，用重慶大廈作為背景，所以有好多印度香料味。我仲愛咗一個葱油餅味嘅 cocktail。你睇我老公 ，This is fire babe，佢超中意佢嗰個 ，but mine，I think it's a little bit too strong，唔係好啱我口味，再加冇咩葱油味，所以我唔推介我嗰個。佢嗰個尖沙咀 cocktail，dude，又特別又好飲，好飲，完全唔係我普通嗰啲酒味。我問佢呢個係咩酒，佢同我講係同豬肉一齊蒸餾出嚟嘅米酒啊！我哋勁好奇，跟住佢勁好人送咗2杯呢個有豬肉味嘅肉冰燒酒俾我哋，有豬油飯嘅香味。由於佢哋真係驚豔到我哋，所以我老公又嗌咗一個 cocktail， 係元朗區嘅蠔 cocktail， 又係好推介，大家自己去試。This is oyster than oyster。突然間諗起酒店可以唔食芝士，唔係好中意食一粒一粒嗰啲㗎，但係今次我哋係食 cheese omakase， 佢係真係日本嗰啲 omakase 嚟㗎。所以每一個日本嘅主廚同埋法國嘅主廚，第一梗要試下佢哋嘅芝士 cocktail。我哋5杯差唔多試晒所有 cocktail， 我淨係推薦一款呢一個 Ube Matcha， 佢係專抹茶 mango 再加 Japanese brown cheese。你中意飲抹茶，你呢個一定要試。This is the best out of all。其他我個人口味真係覺得不過不失，但係佢啲嘢食咯喎，佢同普通一個 omakase 差唔多錢，都係1000幾蚊，所以我會寧願揀佢哋一個 normal 嘅 omakase， 因為我覺得芝士同魚生係一個絕配嘅搭配，同埋我條脷真係唔係好矜貴。平時就算你俾3000蚊嘅 omakase 嘅魚俾我食咧，我都覺得係魚味咯，即係俾我食好似嘥咗咁咯，同壽司郎我覺得真係差唔多味。但係我覺得呢個芝士嘅碰撞係值得一試。喺我個樣你真係睇得出呢個嘢真係好好食，因為我個樣咧如果覺得好食就會好似好痛苦咁樣，呢個樣絕對係好食。同埋啲芝士同壽司郎嘅係唔一樣㗎。之後就到另一間酒吧 Kingsman， 復古嘅裝修貼地嘅侍應，着住茶餐廳嘅伙計就出嚟迎接我哋。呢一間佢嘅賣點就係環境超靚啦，同埋亞洲有特色比較獵奇嘅嘢飲，例如呢個豬紅 cocktail， 佢仲可以揀幾多辣度添，全部嘢飲落去都絕對係一個衝擊。仲有一個鹹蛋黃雞翼，佢啲小食都幾好食㗎。嘢飲咧就係你飲過一次絕對唔會飲第二次，但係第一次係值得飲嘅。大家其實 I think it's an experience， 即係好似睇戲咁，你睇完一次未必會再睇第二次，除非啲超正嘅電影啦。但係呢個未必係超正嘅電影，但係絕對係一個睇完唔會覺得嚇嘅電影咯。但係呢一間嘢嘅氛圍應該係全條片最正嘅。嚟嘅話記得要帶一個識影相嘅工具人過嚟。下間 bar diplomat， 嗱我不是在吹牛，可是呢度係講呢間 bar 係會撞到好多靚仔靚女嘅。
佢哋 cocktail 就係 classic 經典，我每一次特登嚟就係因為佢個 burger。Just like classic burger 係一個 classic 嘅 bar， 冇咩好 crazy 嘅裝修，亦都冇好獵奇嘅 cocktail。佢哋將經典嘅酒做得好飲，我覺得呢個都好勁。我最中意佢哋嘅 Irish coffee， 超好飲。飲完之後絕對可以聽朝6點先瞓。就呢個平平無奇，甚至有啲核突嘅 burger 就我嚟嘅目的。人不可貌相，我最大嘅體會就係呢個 burger。都明白我食咗咁多嘢之後食呢個 burger， 我都係食到反版，你知佢幾正。真係好食啊！好食。我想講啦，我食得太多嘢啦，我而家一啲感覺都冇。我要 tip 時間就係需要太多錢啦，點算？唯有去跳舞消耗下啲嘢啫。介紹2間 club， 第一間係33，我會話係大個咗留學生最愛。基本上我每一年跨年啊，或者我朋友生日啊，成日都喺呢度講，係一個音樂超正、高檔少少嘅 club。第二間就係 Shuffle， 呢個 club 真係超年輕嘅，即係我都唔老啊，但係真係年輕。啲 international school kid 佢哋一18歲一定去呢間 club 先。你睇下隔離開台嗰個佢仲有 exam 嘅，我都唔知幾耐未試過 exam。人群大概18至35歲，無端端上 clubbing 通常都嚟呢度㗎啦。呢度嘅好處係 no one cares， 唔係太多熟人，全部都係後生仔後生妹，佢哋望住自己識朋友散發荷爾蒙，冇時間理我呢啲小姨姨啊。同埋呢個音樂真係受到識㗎，佢唔係 EDM 啊，我超憎 EDM。每一次 club 明明你一定要喺蘭桂坊食呢一間嘢嘅，但我真係好鬼飽啊，超好食嘅泰式串燒，我要翻屋企。我真係一個好稱職嘅博主，已經是中勳狀態了。兩人都走了，直到我看見我的美貌，我立刻又醒過來啦。原來劇場人仲未跳夠啊，仲喺度跳。果然如我所測，他沒有洗頭，也沒有洗澡哈。好彩晏晝預判咗自己啫，而家經過10個小時，我依然擁有美麗的秀髮，好似仲有信咗添。最後就睇下婚禮誓言嘅其中一個重點。我嗰陣時講嘅酸蟹柳，佢話會煮俾我嘅酸蟹柳，就係呢一碗啦。每次可以玩嘅宵夜都一定要食佢，最好食。當然啦，微醺會讓它更好吃一點。好啦，咁今日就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嘅，記得俾翻 like and follow，我哋下次見啦，拜拜。